我人生嘅路，我覺得我冇乜選擇㗎。你而家你俾咗好多，即係問我怕唔怕孤單？其實我怕孤單，但係又可以點呢？有一條路好地地咁俾我咁樣去行，雖然可能你會唔開心，我都會繼續揀。我情願好安全地去度過。我人係呢個理智同埋呢一個感性咧，成日都喺度打交㗎。咁我讀心理學㗎嘛，我覺得我係有好多嘅嘢，我係根本冇時間，亦都冇咁嘅需要去面對佢，所以將佢壓抑咗。我記得有一次啲 N 年前嗰啲90年代嗰啲訪問咧，Wyman 問我：你咁中意貓係咪因為你怕人啊？咁即係我都話係，其實我怕人，因為人好多是非，同埋好多誤會，咁所以我情願避開咯。我就係一個選擇逆來順受嘅人，因為我唔叻嗌交，我亦都唔叻去爭取我最想嘅嘢。我會係好想做一個好識得保護自己、好勇敢地去講出自己嘅感受嘅人。我唔係唔喊㗎，我自己匿埋嘅時候我就會喊㗎喇。我好衰，唉，辛苦我唔會喊，我傷心至喊。我諗都係應該係即係喺感情上面嘅嘢先會令到我喊嘅。其實有好多人都以為我好順啊條路，好開心，因為我選擇我俾大家睇我粉紅色嘅世界啊嘛，我唔會選擇俾你睇到我一啲脆弱嘅時刻咯。其實我有試過嘅可能，但係得到嘅 comments 都係即係正面啲啦，乜乜乜乜啦咁咯，即係唔會話有人啊，唉好明白啊，好明白你啊，咩嘢啊咩啊咁，唔會咯。有一樣嘢就係因為我怕人啊嘛，我好多時我好自我保護，我亦都唔係好想講我心裏邊嘅嘢出嚟㗎。咁我歌迷咧，其實都唔係好知我係一個點樣樣嘅人嚟嘅。我覺得我喺佢哋面前唔會去俾佢哋睇到我軟弱嘅一面㗎嘛。我諗如果佢哋會好認識我嘅，應該會比較溫柔啲同我講嘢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喺呢個人生路上面，或者係唱歌路上面，我都覺得我係可以叫做 fabulous 咯。個天派我落嚟，我就係負責唱歌去療愈好多人嘅心靈嘅。我覺得做人最緊要係你識得感恩啦。當然有好多人比我更好啦，但係我覺得我已經好好啦嘛。咁你尤其是當一個人慢慢年紀大嘅時候咧，你嗰種去面對傷心嘅能力咧，又越嚟越少啊。如果我而家去揾一個拍拖嘅人咧，希望可以揾到一個人係可以陪住我，同我一齊嘅，唔可能話要求嗰個人係每一樣嘢都冇缺點，或者每一樣嘢都可以同我好夾得到，即係一齊開心多過唔開心嘅一個伴侶。咁其實覺得已經好好噶啦。我梗係想有掌聲啦，點會唔想有掌聲啊？